做個唔掃興嘅父母。唔掃興係一種愛，係一種溫柔嘅付出。跟住細路嘅高興情緒，細路開心嘅時候唔好潑冷水。細路玩到興起，咪急住問做完功課未，等佢開心夠先啊。遲啲先睇，話唔定佢仲肯聽你講。保住細路嗰份好奇心。落雨想踩水凼去馬啦，去危險唔阻人哋，等佢哋自己摸索下個世界。污糟嘅可以沖涼，但好奇心一被打斷就好難翻轉頭㗎。愛要講出口，更要講得啱聽，貼住細路嘅心意，真心俾翻反應。收細路份禮物，千祈唔好話冇錢買埋佢，無謂嘅。試下講多謝寶貝，媽咪好中意下佢，咁樣先算真正接住咗份心意。個仔女個心都會暖粒粒嘅。賺多啲，賺少啲，考試分數高定低都唔代表個仔女嘅價值。得98分啫，會淋熄嘅團學習火嘅。講睇到你嘅用心，比拎100分更值得開心啊！每句佢哋都係細路自信嘅維他命。聽多啲，暗少啲，耳仔靈過把口。細路最想有人聽佢講嘅，唔係聽你講道理，肯耐心聽就係最好嘅陪伴。俾細路嘅儀式感，生活要有睇，小隆重，生日、節日、開學日，整嘅小儀式，等佢感受到我哋成長，有人重視同期待緊嘅。認真答細路嘅問題，就算幾無藏頭，都要俾反應。佢每問一句，其實係探索緊個世界，你肯認真答，就係最好嘅鼓勵。愛要有界線，錫仔女唔係管住晒，係喺自由入邊守護嘅，俾足夠空間，尊重佢哋選擇，唔好操控嘅人生，做個溫暖嘅後台